Hello，咁多位同學仔，今堂咧，我哋5年班咧就最後準備呢個呈分試啦。而家咧應該教到去體積啦、小數乘法呢幾 part 嘅。OK，好，而家我哋今日咧都係集中講翻啲呈分試嘅題目，亦都係咧經常性咧你哋會撈亂或者會錯嘅題目啊。主力去講呢啲精要先，希望盡快可以幫到你哋咧回憶翻啲記憶啦，鞏固翻啦。OK，同埋俾翻啲信心你哋去考呈分試。OK。講少少關於呈分試先，呈分試你哋會考3次嘅，呈一、呈二、呈三。呈一、呈二、呈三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呈一咧係最容易你哋搶到分數嘅。OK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好多同學仔咧有啲咧都仲係未發力嘅。你聽得我呢條片咧，好多時候咧即係話代表緊咧你哋咧係已經係發緊力啊，或者係已經開始準備緊嘅啦。有好多同學仔咧仲係未發力嘅。喺大家未發力嘅時候咧，你已經發咗嚟咧。你已經係成功咗一大半噶啦 ，OK，好啦，第二咧，記住啦，呈一、呈二、呈三咧係計3次嘅平均分嘅，咁即係話咧，全部咧都好，全部嘅分數雖然係話都係計翻個平均啦，但係起碼你喺第一贏在起跑線先啦，人哋都未起步嘅時候，你已經起咗步啦，有啲呈二、呈三先嚟力追，你都知係爭幾遠啦，係咪？好啦。小數乘法、小數加減，好多同學仔咧，小數乘法而家學緊，已經將小數加減忘記得一乾二淨啦。OK，佢將所有嘢咧都俾翻細老師噶啦。我唔好問我啦，我連小數都唔記得咗係咩嚟噶啦。OK，而家幫你哋揾翻啲記憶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講講第5題。OK，第5題，典型嘅小數乘法啊。0.03乘3 ，OK。首先，通常我都係咁樣教噶啦，忘記個小數點去，唔好理佢 ，OK，唔好理佢。3乘3等於9 ，OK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重要呢 part 咧就係數下點後邊有幾多個位。好啦，第一，而家點後邊有幾多個位啊？2個位 ，OK。3後邊有冇點？點後邊有冇位？冇，所以係0。OK， 2加0等於2。OK， 即係話咧，我哋要褪前2格咯，所以喺最尾褪前2格1、2。OK， 補翻個點。窩蛋裏邊咧，我哋要補翻個0咧，我哋要裝翻啲蛋落去嘅。OK， 所以呢條答案咧係0.09。OK， 0.09。口訣又要講一次啦，小數加減就要對位，小數乘法咧就記得要蛇仔 ，OK， 小數乘法要蛇仔，所以咧係要畫翻個蛇仔出嚟嘅。每一次我都係咁講噶啦，盡量都要畫啦，我都知道你哋一眼天眼通，一眼就睇到2個點一齊一點點落去，係。但係我哋考試咧就盡量確保自己唔會數錯，唔會點錯啊嘛，所以我都建議你哋畫翻呢條蛇仔出嚟嘅。OK， 畫一畫又唔趕時間，亦都唔嘥啊，畫出嚟就最好啦，係咪 ？OK， 小數加減要對位，小數乘法就要蛇仔。OK， 好，繼續講落去咯喎。好啦，第5題講咗啦，好，我哋而家講講第10題。第10題，第十題，西瓜每公斤咧就賣4.8元，而家咧就買一個重5.2公斤嘅西瓜，應該要俾幾多錢啊？咁好簡單啦，睇下知啦，4.8乘5.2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一件事我哋要做啲咩啊？忘記個小數點去 ，OK， 所以你當48乘52就得噶啦 ，OK， 第一件事咩啊？雙位乘雙位，補0先啦，85咧就中40，54咧就中20，好啦，到2乘呢個咯，82就16，8 4 2如8，進1 9，好啦，上下加埋佢。2496，好啦，又用翻頭先咯，我哋而家忘嘅小數點，我哋有數翻嘅幾多小數點咯，點後邊一個位，點後邊一個位，1加1就等於2 ，OK， 即係咧就要畫2個點上去咯，OK，
畫兩條蛇仔上啦，2點，OK，所以答案係咪24.96啊？24.96，梗係唔係咁簡單啦，各位同學仔。如果唔係，我點會揾呢條講出嚟咧？係咪？OK，我哋而家又睇睇啦喎，睇睇呢一 part 啦。答案取自少數，我查咗中間個 part 先，中間個 part 已經冇用啦。OK，答案取自少數點後一個位。OK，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咧，點後邊一個位，所以咧去到呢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後邊嗰度落一落閘，OK，點一個位啊嘛，後邊嗰啲全部唔要，唔係嘅喎，我哋要睇下六後邊呢個位使唔使進一啦，OK，記住啦，四捨五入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四以下嘅我哋就唔要噶啦，OK，全部都唔要，五以上咧我哋要進一，OK，而家六咯喎，咁使唔使進位啊？要進位啊，咁所以我哋答案要寫咩啊？要寫進位咯喎，咁即係要寫25咯喎。但係我哋要小數點後一個位啊嘛，所以我哋要呈現埋俾人睇嘅點零啊。OK，所以呢一條題目咧，答案最終嘅答案咧，我哋要寫埋點後邊嗰個位俾人噶，所以係點零啊，25.0先係正確嘅答案。呢題咧，麻煩幫我打10粒星，10粒星。OK。一個西瓜25蚊，記住係25.0啊！嗱，普通嘅時候咧，點零咧，我哋唔使寫嘅。OK，普通嘅時候即係冇呢個答案取自小數點後嘅位咧，答案只要寫25就得噶啦。但係因為佢話要答案取自小數點後一個位，所以一定要記得寫點零啊。OK，明唔明白？